8號西北烈風或暴風信號生效，強颱風天兔已經喺汕尾登陸，預計聽日凌晨會喺香港以北大約100公里掠過。喺市區，風雨明顯加強，尖沙咀星光行有戶外廣告招牌被風吹爛，隨風飄搖，不時發出聲響。招牌對落就係尖沙咀碼頭，有唔少人喺掛起8號風球之後嚟到，話要感受天兔嘅風力。一班人企喺岸邊，亦有人喺現場放風箏。而喺對岸中環港外線碼頭，所有嘅航線已經停航，唔少人趕搭尾班船。而陸上交通亦都陸續停頓，以下嘅巴士服務繼續有限度服務。港鐵嘅列車服務暫時維持正常，大部分路線維持10分鐘一班。喺機場，多間航空公司已經喺下晝6點停飛。機管局話，全日有440幾班航班要取消或者延誤，又話現時天氣唔穩定，呼籲市民出發去機場之前要先查詢航班嘅最新資料。呢節風暴消息報道完畢。